歡迎大家再次收睇同埋收聽 Hi-Fi Pet 嘅，我係你其中一個主持 Caroline。係，我係犬隻訓練師李 Sir。Hello， 我係 Candy。咦，我哋今集又見面喎，李 Sir。我哋集集都會見面啦。今集我哋要講啲咩啊？今集我哋講下餵藥啊。其實我有段片係教啲主人點樣餵隻狗餵藥嘅。咁你哋有冇經驗餵啲？easy job 啊，我覺得 easy job 咋，我覺得係掂嘅。咁起初咧餵嗰陣時咧，佢會吐翻出嚟，但係咧只要整得下咧，我覺得 very good。除咗餵貓之外，我覺得我餵狗嘅藥係好好嘅。係。我自己就冇餵狗嘅經驗，餵貓嘅餵藥經驗就有，但係我就會剝碎啲藥，跟住混入啲濕糧入邊咯。但係我發覺係頭一兩次咧就可以呃到佢，之後咧佢就一聞到咧，佢就連嗰啲濕糧都唔食，就算佢幾肚餓，佢都唔肯食。咁究竟有咩解救咧？係。咁即係當然啦，睇下等段片啦。咁但係睇一陣間段片之前咧，我想問下啲，即係你發覺其實而家坊間咧都有啲解決方法嘅。其實不嬲咧都係即係有啲餵藥棒啦，係嘛，擺喺度夾住粒藥丸，然後等你可以伸得入啲去近啲喉嚨釘咁樣。但係我反而覺得咁樣仲難，一嚟我又好緊張，又冇信心；二嚟我又擘大佢個口，我同佢喺度鬥力咁樣，仲難。係㗎，其實都會㗎。咁但係咁講嘅，即係你哋都有咁嘅經驗啦，仲叫做騰雞啲啦，係嘛？咁又驚毒親佢啦。咁再好啲咧，而家咧有啲即係餵藥嘅肉粒嘅。我見過嗰隻用過嗰隻 OK 嘅噃，但係整咩下咧？佢識得分開咗佢，係嘛？又係咁。咁你點解會識得分開咧？通常你就係咩嚟㗎？肉粒即係佢係一啲肉嘅，好香嘅肉咁嘅。你攝個藥落去嘅，然之後你可以包住佢咯，即係泥膠咁猜翻好佢。係啦，即係同有少少似係剝碎去混入啲濕糧，類似啦，類似。係啊。咁會唔會都呃到佢頭之後又唔肯食㗎？嗱，其實可以咁講啦，我哋睇一睇個餵藥篇，我點教餵藥先係嘛？然後我哋再睇下有咩問題啊。大家好，歡迎收睇 Red Pet， 我係犬隻訓練師李 Sir。當你屋企嘅小狗病嗰陣時，你當然係帶佢睇醫生啦。但係你哋有冇諗過，當帶完佢睇醫生，醫生俾咗啲藥你嗰陣時，你餵係咪遇到困難呢？今集我就教大家點樣令到隻狗狗乖乖食藥啦。其實餵狗仔食藥咧，其實好簡單嘅。咁只要初頭揾狗仔中意嘅嘢食啦，擺喺手你餵慣佢，等佢唔好抗拒。習慣咗之後啦，你就可以 hold 住隻狗啦，係啦。咁然後你可以擘大佢個口，擺佢中意嘅嘢食落口度。咁樣做有咩好處咧？令到隻狗佢唔會抗拒你擘大佢個口嘅動作啊，因為你每次擘大佢個口都係俾佢中意嘅嘢食佢嘛。當你要真係要餵藥嗰陣時啦，咁你照都係做同樣嘅動作，擘大個口，擺粒藥落去佢個嘴度，咁隻狗咧自然唔會抗拒嘅。咁你第時餵藥咧就會好簡單嘅。沖涼嘅時候要注意，最緊要唔好令到啲水會入咗耳仔啦，因為入咗耳仔會令耳仔有機會發炎啦。唔好令到啲鹼液入咗眼啦，因為入咗眼又會機會發炎啦。咁唔好飲大量嘅水啦，飲咗水呢啲水咧可能令佢肚屙啊、肚痛嘅。狗仔一般最好2個禮拜左右沖一次涼啦，因為如果沖涼太密嘅咧，隻狗仔咧啲油脂分泌係俾你洗走咗，咁佢就會皮膚會痕嘅。今集教完大家點樣令到狗狗乖乖食藥啊！咁我哋平時都要注意狗仔嘅健康嘅喎。咁狗仔同人類一樣啦，要有均衡飲食啦，同埋注意佢嘅衞生，咁隻狗仔自然冇咁多病啦。係，你哋睇咗覺得點啊？
啊，我其實都係最撚尾係結果嘅方法都係塞入去個喉嚨咯。係啊，咁最終都係當然粒藥塞入佢喉嚨㗎啦。係啊。咁但係講緊頭先教就係講緊個過程啦，係嘛？咁你睇到初頭都係少少俾佢食，俾佢食係嘛？咁佢習慣原來咦係雞肉嚟嘅係嘛？咁後尾我哋就聯繫即係將隻手係控制佢個口，然後俾雞肉佢。咁佢咪佢咪覺得你控制佢嗰下係正面嘅咯，係好嘅咯。咁佢就唔會掙扎。你哋好多時都係同佢掙扎，當然你夠佢大力係嘛，佢又驚地你，佢又唔會俾你餵藥咯。我其實覺得佢哋係 feel 到我哋有目的㗎，行埋佢身邊。咁因為你次次去做親呢個咁嘅行為都係有目的嘛，因為我事實。主因譬如我好緊張佢病咗，我好想佢快啲好，咁好正常。我係再加上我又好冇信心，咁又好緊張，咁所以好嗲氣咯，搞到成件事係我又要即係捉住佢，等佢冷靜，但係其實佢係冷靜唔到喎。我自己又好心急，又好緊張，因為我好想佢快啲食到，係。係，所以咧平時咧你都係要做咧就係正面嘅嘢咯。咁啊攞雞肉，原來我話擘大我個口餵雞肉嘅喎。咁隻狗嘅聯想即係我攞你銀包，原來擺錢落你度嘅喎。咁你梗係俾個銀包我啦，係嘛？即係其實你哋有啲心理。我又諗到呢一樣嘢喎，即係好似嗱，我嘗試下咁樣拆解啦，會唔會係基本上好似你去個醫生度要去做手術啦，咁然之後個醫生已經好騰雞嘅啦，咁我仲有咩應該入去個手術室度做咧？啱啊！咁所以即係我不嬲講教狗都係你個人要冷靜啦，要 calm down 啦，要定先係嘛？咁啊，即係又講餵藥咁，你唔好一嚟就係藥啦。咁初頭我10粒雞肉，第11粒雞肉裏邊先包少少藥，咁啊佢根本當咗雞肉啦。學你話齋咁㗎。罐頭，咁你一嚟咧就撈晒啲藥喺度，哇！成罐都係咁，唔睬你啦。你應該1斤筆、2斤筆係嘛？話冇藥係嘛？第3斤佢都係食晒，第4斤又冇藥啊。咁佢覺得係即係信任咗你先咯。即係反而唔好話一嚟撈晒佢。咁但係我哋譬如有時佢一嚟話餵譬如消炎丸嘅，或者咩成咁得1粒啦，飯後啦，咁已經係飯後啦。我哋應該係撈翻喺嗰段時間食嗰時，我哋咪應該好似話剁碎佢咁，先慢慢咁一斤一斤餵咧，定點咧？咁其實咁講嘅，講飯後都係有少少晾下佢肚先嘅啫。咁你咪餵咗少少，等佢晾咗肚，你咪你跟住先餵佢食藥咯。咁當然有啲又唔係咁理想，一定係撈埋啲嘢一齊餵嘅，你明唔明啊？咁有啲真係要擺入佢喉嚨度嘅。咁擺入喉嚨度，我睇段片都有教啦，就係你初頭攞啲好味嘅嘢，佢食嘅嘢先嘛，係嘛？原來餵佢食，然後哇你捉住佢係嘛，擺落佢喉嚨係嘛，或者擺入啲，等佢咦話擺粒雞肉俾我喎，咁佢慢慢信任咗你，咁佢就俾你擘大個口。當你嗰粒真係藥嚟嘅，佢都唔覺啦，因為佢信任咗你嘛，係嘛？你頭10次都係雞肉。係嘛？或者咦，原來佢未病嗰陣時，你已經慣咗我哋叫做訓練係嘛？或者灌輸呢個遊戲俾佢係嘛？呢個或者呢個行為俾佢，佢已經信任咗你，擘大個口係冇嘢㗎咯。或者又俾啲咩我食啊，好嘢啊係嘛？咁佢都信任咗你咯。咁當真係要餵藥嗰陣時，就好易餵。咁即係第11粒已經係譬如藥，咁但係之後我應唔應該再繼續餵多幾粒咧？最好啦，其實等佢信任你話苦苦地嘅，然後你又洗翻走佢個腦，原來俾第11、第12粒，佢又係喎雞肉嚟嘅喎，咁佢覺得即係信任你咯，其實都係講緊。咁即係我頭先講過有啲好似泥膠咁嘅肉粒係咪擺粒藥又係。一般人買咗翻嚟，話呢粒係餵藥嘅喎，即刻就攞咗出嚟就擺入去。咁隻狗仔都第一次接觸呢個食物咯，雖然佢係好為食，你話，
但係佢會咬噶嘛，會測試噶嘛，細細啖好咁噶嘛。苦啊！佢細細啖咬，哇！你裝我嘅，裏邊有粒嘢嘅，係嘛？食或者吐翻啲口水出嚟咯。係啊，同分埋開咗佢咯，直情。同埋佢好叻嘅，佢通常學你話齋Caroline 話齋，佢會識得咧食晒你啲肉，係啊。留翻粒藥丸俾你，係嘛？佢唔會咁笨。如果佢中意食嗰粒肉，佢唔會唔食嘅。咁如果萬一佢吐翻粒藥出嚟，咁又要即時再餵，定係隔一陣先再？咁當然你要餵藥就要即時再餵啦，但係已經失敗咗啦，應該。係我哋講緊就係你要教佢餵藥嘛，教佢俾你餵藥，即係信任咗你，以頭先嗰個泥膠咁嘅肉味咁嗰個餵藥嘅，咁你要明白，最初你可能即係攞一兩粒係就咁俾佢食，佢信任咗你，原來係雞肉嚟嘅啫，或者呢個係牛肉味嘅啫，係嘛？咁佢咪食慣咗，先包細細粒先，包少少入去，然後餵佢又食埋冇嘢嚇，咁又試多兩三粒又係雞肉係嘛？咁然後再又包粒大少少，第17粒係嘛？咁佢覺得玩㗎嘛，佢好信任你。就吞咗落去啦，咁就即係咁樣比較易餵咯，當然。咁同埋你之前都慣咗擘大佢個口係好嘅，咁當然有啲啲藥丸啊會大粒啲嘅，你就咁俾佢，佢已經都食嘅。因為佢其實苦唔苦咧？咁當然有啲藥係苦啲嘅。咁有啲藥咧，其實就唔係有咩苦味嘅。咁你發覺有啲狗咧，好似我啲狗咁啊，有啲藥我就咁已經就咁俾佢，佢已經當零食咁樣食㗎。你身邊有啲朋友都係好為食嗰啲咧，又係當零食咁食㗎啦。你一俾佢，佢唔會話覺得好苦嘅。咁當然有啲係有啲藥係苦啲嘅，咁當然你就話點解要擺喺喉嚨係嘛？我哋吞藥都係㗎啦，一拍入去就擺喺喉嚨係嘛？飲水啦，咁狗就唔係咁嘅，狗你真係要幫佢塞出去嘅。咁我想知即係頭先講係藥丸啦，咁藥水嗰啲係點？因為我自己冇養狗，我就唔太知道係點樣。其實狗咧都有餵藥水嘅，但係都係少啲嘅。咁當然啦，又係即係好得意嘅，餵藥水都係針筒。針筒咁你用針筒嗰陣時，你初頭同佢玩，可能打啲水啊，或者葡萄糖水啊，甜甜地嘅，係嘛？或者佢飲得嘅嘢啦，蘋果汁咁呢啲甜甜地已 OK 喎，都話你唔好負面咗嗰件物件針筒先。如果唔係拎針筒佢就走啦。每一次擺到埋口邊佢都，咦針筒就係苦就係唔好，我哋要即刻走咁樣。係啊，所以話點解話要教佢避餵藥係嘛？用針筒好，或者你隻手係嘛？咁都係即係你獲取佢信任先啦。原來你餵水俾佢喎，甜甜地嘅喎。頭一次餵水，第二次就餵橙汁，第三次又餵水。係啊，蘋果汁咁啊，咁佢都飲得嘅呢啲。就唔好話一次撈晒佢咁樣，之後直接打落去咁樣。係一次你就攞樽藥水就打落去喎，哇！仲要捉住佢喎，好多時都係即係教狗唔係話臨急抱佛腳嘅咯，係你未雨綢繆先，你要教定乜嘢叫做教？我哋唔係。即係希望係教狗，係嘛？即係俾大家嘅概念都係我哋係教隻狗係嘛，或者教隻動物係嘛？唔係話佢有問題，我哋先糾正啊？點糾正佢？佢唔啱啊？係嘛？咁正常嘅喎，你餵啲唔好嘅嘢俾佢食係嘛？佢梗係走啦，梗係喐啦。咁我揀餵啲唔好嘅嘢俾你，捏住你個嘴你都喐啦，即係正常嘅。咁所以即係我哋係要教育啲狗啦，教育啲主人啦。係咁其實咧好多時啦，即係我哋唔想我哋嗰個毛孩啦，有啲咩病嗰時，我哋本身咧都可能譬如帶佢出去行多啲啊，做多啲運動啊，俾啲好少少嘅有營養嘅嘢食佢啊。咁同樣道理啦，當佢哋病嗰時咧，如果你已經發覺餵藥係有一個問題嘅，咁其實由今日開始咧，你都應該要試下咧阿李 Sir 嘅方法啦，點樣去餵一啲藥俾你隻狗狗啦，甚至乎貓貓啦。咁到去到需要用呢一個技巧嗰陣時咧，咁相信應該會得心應手好多啦。
下一站再見咯噃。係喎，李 Sir，我哋仲有最後，如果我哋觀眾聽眾有啲咩問題關於狗隻上嘅訓練啊，譬如好似今集餵食嘅問題、餵藥嘅問題，係咪都仲可以 contact？有咩方法咧？係啊，其實你哋可以咧去我哋嘅 fan page 啦，守護者 HKBC Facebook 係啦 Facebook，咁你留個 message 俾我哋係嘛？咁我哋就會喺啲下一集啊係嘛，或者嚟緊啲集數度咧，我會依照你啲問題咧幫你解決嘅。其實唔怕寫多啲問題俾我啦。OK，好，拜拜。好啦，翻嚟第二節嘅守護者，聽完阿李 Sir 同我哋講呢個 Hi-Fi Pet 之後咧，咁又繼續做我哋嘅問題兒童啊 Ronnie。喂，好啊，問多啲啊，我係啊，係啦，咁我知道阿 Ronnie 有啲嘢想問 Samuel 喎。哦，係啊，阿 Samuel 話喂，我想問一問咧，即係你觀察裏面咧，其實即係海洋公園啦，不如講下海洋公園啦，好啊，我好中意講海洋公園。係啊，即係呢幾年裏邊咧，有冇啲嘅咩變化咧？或者可能其實嗰個問題海豚佢繼續利用佢哋表演啦，咁啊，我想知即係你見到佢而家佢有冇改善嘅或者進步嘅空間咧？仲有？其實我見到海洋公園係即係佢而家向緊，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嚇，向緊好嗰方面，我哋想去嗰方面喐緊嘅。咁其實即係我哋其實就即係唔係話好似影叻咁樣，其實10年之前已經開始講呢樣嘢。咁但係嗰陣時候就好似有啲對牛彈琴，即係海洋公園又唔係好理你，公眾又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啊？你話海洋公園你同佢有仇咩咁樣？咁但係我諗近年即係多得你哋啦，有好多人咧，即係個動保個意識咧，真係強咗好多。開始多啲人關心動物權益啊咁樣。咁啊加上即係有多啲團體，好似阿 Ronnie 佢哋啊團住一家咁樣，即係多啲即係出嚟去做啲動作，去逼使佢哋俾啲壓力佢哋啦。咁我哋當然又再即係側邊有傳媒問我哋又講多幾句啦。咁又海洋公園自己又唔生性啦，發生咁多事情啊。係咯，呢排咧有2單嗰啲咁嘅即係出世咗唔夠72個鐘又死咗嘅海豚仔，有啲人。stillborn 咗，即係一出世就即刻夭折咗啦，根本連生存嘅機會都冇啲。即係其實你又點睇咧？即係佢又成日話海洋公園話聲稱，其實野外嘅海豚啊個夭折率都係差唔多嘅喎，即係可能甚至高過我哋即係公園裡面嘅海豚。係啊，但因為聽你頭先講，一生都係生幾胎嘅啫喎。唔係，我覺得呢個又多得你哋啦。即係你其實成日逼佢要陽光政策啊嘛，要趕即係死咗要趕啊嘛。係啊。而家佢講2條，你覺得哇好似哎呀點解佢咁差咧？其實可能以前不嬲都係咁樣。不過唔公佈啊嘛，佢好嘅佢先講。即係成功啊！生仔之後咧，佢又長大啦，好開心啊，同媽媽一齊。咁嗰啲佢會講，死咗啲梗係唔講啦。係啊，曾經有條海豚叫阿詹南啊，生咗一個 BB 啦，出嚟啦，咁啊就點知咧係即係冇幾耐就死咗啦。咁啊，我哋問下海洋公園點解唔公佈咧？係咯，點解？原來個機制就話我哋要90日內裡面咧，即係仲要仍然生存咧嘅海豚咧，即係咁啊，我哋先會去公佈嘅。即係如果90日內裡面咧個 BB 死咗嘅話咧，我哋咧冇責任去公佈嘅。咁所以你可以想象，有以前咁多年歷史裏邊，90日裏邊出世夭折嘅海豚，個數目有幾多咧？可能好多喎。可能佢哋唔係當佢海豚垃圾嚟，可能佢哋冇錯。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有乜可能知道佢真正嘅夭折率幾多咧？係咪？咁即係你淨係報喜不報憂，好多嘢你又唔出去公佈嚇，即係其實要人哋問到你話而家俾咁多年壓力啦。咁先肯講嘅話，咁而家我哋先可以真真正正去即係可以知了解下多啲。睇睇入面啲嘢。係咯，咁即係我覺得好過冇啦。我哋見到嘢係冰山一角嚟嘅啫嚇，而家。嗱，咁其實我又想問咧，其實頭先第一節嗰度啦，Samuel咪同我哋講話有啲海豚可能會去咗海洋公園嗰度醫嘅。咁我諗真係 all through the years 應該唔少咁嘅情況。好少嘅啫咩？咁但係呢幾隻咧去到海洋公園有冇醫得好嘅先？我印象之中咧，入親去裏面咧，即係九死一生㗎，真係係咯，真係我即係喺我資料手上面咧，即係話唔見到即係有啲成功能夠復活嘅海豚啦，能夠即係可以喺大自然裏面啦，健康咁樣生活落去嘅，即係甚至可能你會見到一啲嘅代母啦，即係放完即係連喺海洋公園裏面即係治療嘅過程當中啦，都已經死亡㗎啦。譬如好多嘅野生動物，例如係咯，即係你拯救咗80條吞拿魚咧，係啦，喊死晒啦嚇，最後10條死咗啦，又即係最近又主動公佈咧，鎚頭鯊又話我哋拯救喺日本度拯救佢翻嚟啦，咁啊結果就全軍就
風冇啦。啦咁樣咯，真係。咁亦都有員工就話啊，如果喺嗰個大魚缸裏面，我海洋奇觀裏面咧都見過一啲嘅鯊魚，就去攻擊一啲嘅幼蹼啊。即係嗰啲 ray 啊、stingray 咁嘅係啦，咁就係咯，即係你會見到即係海洋公園咧係漠視緊好似動物嘅生命啊！即係無論係喺個拯救過程之中啊，或者可能困養佢哋當中咧，即係都完全係唔理嗰個物種嘅虛榮性啊，將佢掟晒落個大魚缸裏面。其實我都成日好懷疑，即係每一日或者每個月裏面嗰個魚缸裏面咧係死幾多條魚？有時我諗多到咧，連一啲嘅當中入面嗰啲員工啦，或者可能嗰啲主任咧都數唔到嘅，即係你太過多啦嘛。而且一啲魚咧個品種係咁細嘅話咧，即係俾其他魚食咗或者所謂啦，佢哋講嘅自然流失啦，都即係我都唔知個數量。俾魚食咗咪自然流失咯。係啊，但係海洋公園又好中意講話啊，乜嘢都係自然嘅喎，即係交配又自然嘅喎，係啊，啊呢啲交配點自然咧？呢啲叫人工繁殖。困喺一個密室裏面又點可以自然咧？即係 Samuel 又點樣睇法咧？即係點？我其實即係佢講好多嘢，其實都係好多歪理嘅嚇。即係其實最慘就係，即係其實動物嘅損失對動物嗰個權益受到剝削，我都覺得即係非常之令人遺憾。反而我覺得我自己成日都最緊張係人嗰方面，因為我哋香港人咧成日好似俾佢蒙騙咗，佢誤導咗啊！即係呢啲就係自然啦。啊，你中意去接觸大自然，你嚟海洋公園啦咁樣。你海洋公園有咩自然睇咧？你韞喺個籠裏邊嘅雀仔，你又會想話俾人聽有啲咩特別？喺籠裏邊出現嗰啲香港嗰啲常見嗰啲雀仔，佢又唔會講嘅喎，咁樣即係其實好荒謬、好諷刺嘅嘢。甚至乎有啲海豚表演係嘛，連嗰隻咩團佢都冇詳細講解，咁學乜嘢咧？係咯，咁佢譬如佢又標榜話你嚟到海洋劇場咧睇嗰啲海豚表演咧，嗰啲係自然嘅行為。喂，大佬啊，你點會有自然行為？你明明嗰個訓練員落咗去同佢游水，點會有咁樣啲海豚會同嗰個訓練員一齊游水咧？你哋都唔會有啲人掟啲人落去游水係嘛？我落到水，有啲海豚應該走咗啦，仲會留喺度同佢打關鬥啊？係咪啊？轉下圈啊，kiss 下咁樣。喂，即係我覺得即係依個係有啲即係好慘嘅，我哋好多人就俾佢蒙騙咗啊！嗰啲就叫自然啦。嗰啲就係野生生物啦，其實唔係嘅，即係我哋反而去得多海洋公園咧，同嗰個大自然嗰個距離係越拉越遠啊！係啊，即係有時啲市民咧就可能或者可能啲家長帶啲小朋友去咧就最中意我俾咗錢啊，一定睇到海豚㗎啦，我一定要保證我個仔睇到呢啲海豚㗎啦。咁但係我哋即係可能你帶一啲嘅 field trip 啊，去郊野公園，唔係郊野公園啦，大自然裏面啦。咁其實即係佢哋嗰個最珍貴嘅程度就係個偶然性，即係佢哋出嚟嗰個偶然性，即係呢個係大自然嘅一部分嚟㗎嘛。係冇錯。咁啊係咯，但係已經即係主題公園咧，將一啲動物嘅一啲嘅權益或者福利咧，完全扭轉咗。咁其實嚟講咧，大家都覺得，如果譬如我哋係去睇呢啲咁樣嘅圈養表演啊，或者去呢啲主題公園，咁但係如果譬如有啲觀光船，譬如話好多時候大澳都有好多啊，咁但係其實你會唔會鼓勵嘅咧？嗱，其實好多人都成日打嚟問我，睇海豚活動係咪會傷害海豚啊？嗱，我話其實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跟負責任嘅觀團嘅活動咧，係 OK 嘅。係，我都野豬嗰邊我都係有啲人會咁樣懷疑。係咯。咁其實好啊嘛，你關心你驚騷擾佢，我覺得呢個係第一步嚟嘅。咁但係亦都俾人哋知道咧，生態旅遊係一個好嘅嘢嚟嘅，不過要遵守規矩。譬如我哋有睇海豚，我哋有觀團守則，咁我哋要make sure 啲海豚係唔會受到騷擾之下去被觀賞。咩叫唔會受到騷擾之下去被觀賞咧？譬如你唔可以高速咁駛埋去啦，你唔可以幾隻船圍住佢啦，咁你即係要尊重佢，同佢保持個距離啦。咁同埋你見到海豚不斷咁游離開你，即係想避開你嘅話，你就俾佢走啦。即係其實其實好簡單，即係唔好追佢。咪好似即係你去到人哋屋企咁樣，你會唔會搞亂人哋屋企啊？去騷擾佢啊？即係其實你都希望去尊重佢，因為其實嗰個係佢屋企嚟㗎嘛，真係。佢有正常嘅生活，你出去睇到佢出嚟水面，唔係為咗表演俾你睇啊嘛。佢係為咗要去自己維生，佢先要上水，佢要食魚咁樣。咁你去到話，你做一個旁觀者嘅身份，你就要去尊重佢啦。咁即係其實睇野生動物，唔好話淨係海豚啦，所有生物，譬如野豬啊或者其他嘅野生動物，其實我哋都應該有咁嘅尊重嘅。可以睇，但係保持距離。係咯，就唔係捉佢翻去，唔係捉佢翻去公園就叫尊重啦。呢個叫據為己有啦。據為己有。咁但係近嚟咧，我都想聽下你意見啊 ，Samuel。即係有單新聞就話Wasa 嗰邊啦，即係就去將會咧去，即係其實已經啦。
就會即係打算本身咧打算就去取消日本嗰個一個水族館裡面嗰個會員嘅會籍啦，即係嗰個聯盟嘅會籍啦。咁其實而家佢哋就再即係啲炸嘅日本嘅水族館啦，就已經停止喺太地町再入海豚㗎啦。佢話咁就即係你有咩嘅睇法定？即係同埋你會唔會覺得嗰個事件會可能更加變本加厲啊？定係其實嘅即係屠殺海豚嗰個情況會改善啦？定係你會點睇？我諗講好快咁講背景就係，即係每一年日本有太地町有屠殺海豚嚇，咁佢又有一紮嘅日本嘅水族館嘅員工咧就喺嗰度揀出，咁咧就將一啲即係留嗰啲活口啦，咁其餘就殺咗佢啦咁樣。咁嗰啲活口就賣去啲水族館，包括日本本地嘅同埋外國，譬如中國嘅水族館咁樣。咁所以係一個好龐大生意嚟嘅。咁但係即係其實世界裏邊有好多嘅水族館有一個聯盟啊，個 WASA，咁佢就話啊，呢一個咁嘅即係屠殺海豚嘅行為啊，或者咁樣活捉海豚咧係唔人道嘅咁樣。咁所以咧要求佢哋嘅屬會或者其實會員嘅國家咧都係遵守呢個守則，喂唔好去捉咁樣。咁但係喺日本裏邊咧就不嬲都有啲水族館係違反咗呢個規律，咁所以有好多人投訴啦咁樣。咁最近呢個 WASA 就即係作裁判就如果你再繼續要捉即係入口呢啲咁嘅太地町嘅海豚咧，我哋就取消你資格。咁佢哋就即係終於就範啦嚇，因為好多原因啦嚇。咁其實係會有一個好正面嘅一個作用，就係即係起碼本土裏邊嚇，即係嗰個 demand 嚇，嗰個需求係少咗好多，少咗幾乎一半啊。係啊，你唔去捉嘅話，咁你唔去買，你冇呢個買賣嘅話，咁啲漁民就唔會有咁多嘅錢可以出海去捉啦嘛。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鼓舞嘅。咁當然佢可以捉翻嚟，佢可以繼續運去大陸啊，運去其他國家咁樣。咁但係起碼日本自己本身水族館就即係有一個咁嘅限制，其實會減低嗰個海豚被捕捉嘅數字啦。係啦，即係我自己有咁嘅睇法啦，即係佢本身嗰個量就會減少咗啦，捉海豚個量應該咁同埋捉嗰個殘忍嘅方法都其實係值得鼓舞嘅咁樣嘅改善。但係唯一我會擔心會唔會佢係喺翻可能台灣啊，或者可能一啲嘅其他嘅地方過嚟捕獲翻海豚咧，即係可能日本嘅水族館嚟輸入翻咧，或者可能變本加厲繼續人工繁殖呢啲海豚咧。係咯。其實即係呢樣嘢都係一種隱憂嚟啦，其實係咯，即係。其實人工繁殖嗰個係一個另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其實點解日本要不斷去捉，不斷要去賣俾啲水族館？有啲水族館自己繁殖得唔掂啊嘛。係。咁啊不斷死，咁死係咪要繼續捉翻嚟去繼續去維持佢個活動啦嚇，即係表演啊呢咁嘢。咁所以其實人工繁殖好似係一個好嘅嘢嚟嘅，因為你減少咗嗰個需求去外邊捉啊嘛。咁但係其實人工繁殖亦都帶來一個另一個問題，係永遠都係好似繼續延續落去咁樣。咁如果譬如人工繁殖唔成功，出面又唔捉得嘅話，咁呢個行業咪慢慢可以去即係煙消雲散咯嚇。但係其實人工繁殖成功嘅話咧，就帶來另一個問題就係呢樣嘢好似即係永遠都好似繼承落去，好似永遠都唔完結咁樣。咁所以即係喺譬如海洋公園咁樣，我哋要求佢喂，你除咗唔好野外捉之外，唔該你停止人工繁殖，令到你個海豚嘅數目係自然地慢慢流失，去到有個位嘅話，希望你就唔好再養海豚咯，係咪？咁即係其實我覺得世界大潮流，而家個個都而家開始摒棄呢個思想，就係用海豚做表演㗎啦。咁海洋公園點解唔可以做一個先導者去 show 俾下大陸嗰啲水族館？喂，其實原來冇呢啲海豚表演，一樣咁好犀利啦，一樣。瑞士啊、紐倫斯堡啊、挪威啊，即係咁呢個啊，墨西哥呢個國家都已經唔可以再困養一啲嘅海豚啊，或者你用佢哋表演㗎啦。即係其實香港即係所謂有咁嘅文明城市啊，仲未去到呢個地步，我都唔明嘅。同埋海洋公園好大契機嘅，因為其實佢本身佢唔係淨係得海豚啊嘛，佢有過山車啊，有咩哈魯啊，有好多嘢其實佢可以令到吸引好多配套㗎，其實佢。所以我成日以前同阿盛智文先生講咗，喂，你其實冇啲海豚，其實一樣咁成功嘅啫。啲人嚟到都係為咗海洋公園4個字先嚟㗎嘛。係咯。咁點解係都要入咁多海豚，係都要繼續延續呢樣嘢落去咧？不過講真，呢4個字都應該要變啦。其實海洋公園你又唔係即係淨係得海洋嘅嘢係值得去玩嘅呢樣嘢。其實應該係個主題公園就算啦。點解一定要標榜住海洋咧？即係困洋呢啲地質公園咧，係其實入面啊大把機動遊戲係咪先？又大把 Halloween 玩嘅話，
點解一定要叫海洋公園咧？即係可能你叫香港嘅主題公園已經算啦，唔好再困擾任何。唔係，我覺得如果個名繼續都冇問題。不過即係我諗其實你要認識海洋有好多方法㗎嘛。係你嘅海洋嚟㗎嗰個。係啦，即係其實人造海洋。我哋都唔係話完全話你個魚缸閂咗佢啦，你咪魚缸繼續。冇係咯。你唔好搞啲即係堅力嘢，入邊有啲罕見物種就算。海洋無邊無際嘅，即係唔好濫用呢個詞啊！唔好俾佢真係。OK。係啊，咁其實嚟講咧，我知道海洋公園係咪都喺出邊都有賣嘅海豚㗎？出面有賣海豚嘅。會唔會㗎？佢而家暫時就冇賣㗎啦。OK。咁啊，據我哋所知就咁買嚇，我哋係咯，人工繁殖嘅，即係咁啊。其實之前都會喺大地丁啦，好耐之前，亦都會喺啲都曾經喺度賣過。台灣啊嗰邊都會去，係印尼啊嗰啲，甚至係即係一啲水族館關閉裏面咧交換翻嚟嘅。咁啊，北非嗰啲嘅海豚啦，例如就一條即係北非嘅一個水族館，係突尼西亞啦，係咁啊就將即係關閉咗嗰個水族館，咁呢條海豚咧佢就接收咗嘅，咁樣咯。咁佢哋會有交換啦、人工繁殖啦，咁就主要係呢幾樣嘅方式啦，咁就引入海豚嘅。係咯。曾經佢都想捉嘅嚇，即係譬如所羅門群島。所羅門群島啦，哇！所羅門好犀利，我揾集唔得，一定要講添啊！所羅門。咁另外又想俄羅斯引有啲白鯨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及得好實啦嚇，又本來想入殺人鯨添嘅嚇，咁啊但係俾我哋就即係俾好大壓力啦嚇，即係你哋好大壓力啦。咁即係其實我覺得而家去到即係穩陣嘅，不過即係始終個人工繁殖嗰個問題都係我哋覺得即係要我哋可能要再加油啲，係啦。好啦，咁我哋講咗咁多海洋公園啊、圈養、困養問題啦，咁其實咧主要咧都想帶出一樣嘢嘅，我哋嚟緊6月6號，你要呼籲下。係啦，呢個我哋一定要呼籲嘅。6月6號就喺海洋公園嗰度，咁其實就會有一個係叫做係咪請願活動啊？請願示威嘅一個嘅行動啦，就叫做 Empty the Tanks 嘅。係。咁就即係話晒咁樣掛名，其實佢話好似團咗一家咁樣去搞啦。其實就唔係嘅，只不過即係其實我哋都想一個單位啦，咁去申請咗一個平台俾每位市民咧，就即係可以平等咁發聲嘅。即係我哋都想即係最想咧透過呢個活動咧，唔係話要去即係搞讚，一定要搞到海洋公園即係聲譽去破損嘅。只不過係想提供一個好好嘅機會去教育下市民，推動佢向好方面發展咁樣啦。係即係主要目的係為咩咧？教育市民喺我哋即係唔應該圈養。係啦，亦都即係當然啦，呢個 Empty the Tanks 嗰個名義，即係嗰個背後嘅目的就係唔想任何嘅海豚啊或者鯨豚嘅一啲嘅哺乳類動物啦喺入面啦。進行表演或者困養嘅，當然我哋都想去推廣埋任何其他嘅陸地上面嘅動物啊，可能熊貓又好啊，咁但係今次個主題啦，今次個主題就係關於一個海洋嘅哺乳類嘅鯨豚嘅一啲動物啦，咁所以我哋就有呢個嘅活動咧，就6月6號就星期六嚟嘅，咁就嚟到呢個海洋公園嘅。哇！咁邪啊！666啊！係啦，幾點啊？星期六。海洋劇場大結局，咁我哋朝頭早咧就11點開始㗎啦，咁就會喺呢個嘅海洋公園嘅黃竹坑嘅正門啦，咁我哋會有一個嘅活動嘅，咁我哋3個都會去，係啊，3個都會去嘅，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團聚一家嘅一個 Facebook 啦，裏面有個 event 嘅，咁啊大家記住傾，希望你都嚟啦，係啦，星期六預埋你，係啊。好，我哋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太高興啦，實在。係啦，咁我哋好多謝阿 Samuel 啦，咁又好多謝阿 Ronnie 啊。咁我哋下一集睇下有啲咩勁爆料同大家講。OK，拜拜。拜拜。